今日咧，我哋咧就神魔之塔咧就更新咗7.1版本啦。咁亦都對唔同嘅解放嘅召喚獸咧係做咗，應該係做咗一啲昇華咁嘅嘢啦。你睇下幾多？巨象都有，睇下巨象先啦，不如。哇！昇華4減3個回合，練到滿技，佢咪可以插排行榜咯，正啊！睇下5巨象先。依家咧，佢應該咧變成咗龍隊插排行榜嘅第一首選，一定要昇華啦！再嚟睇下，星宮啦都有，哇！呢個12宮呢個上篇呢個昇華仲正喎，你睇下，靈氣圍城喺第2，即係佢可以發動咗靈氣圍城先，然之後再符石強化身，呢招係非常之好嘅技能，甚至仲勁過嗰隻黑狗添，黑狗 BB 添，呢一隻波比咧，同提升10%啦，同普通嗰啲提議嗰啲差唔多啦。不過我都係覺得唔係幾啱用，因為提議有20%，如果佢轉射得嗰有20%，佢呢隻得10% 啫喎。而且呢個雲擊都好似冇乜用啦。你睇下金牛啊！哇！狂暴戰士咩嚟㗎？勁刀，等陣去昇華下先，考慮下昇華啊！冇啦，睇下下篇啦。下篇有隻人馬啦，冇昇華嘅。再睇下今次嘅光焰同埋暗燃啦。係啊，都係冇前文解放，睇埋先，都係冇嘅，一般豬。好啦，你而家咧就去小號解放下一隻巨象先，試玩下。真係玩啊！玩好大喎，玩就玩啦。昇華一階先，少啲。法老的巨象 ，Well， 哇！咁我就係靠佢1.5倍攻打，痛㗎喎。好彩呢隻巨象冇食嘅，咩嚟㗎？絲綢。我諗淨係得我會解放光巨象，唔係，應該係昇華光巨象，都唔知點解，好似好得意咁，哈哈，有啲力啊，幾夠咗未？幾多粒啊？5粒。等陣先啦，慢慢嚟。光珠啊，夠啦。喂，啲光珠唔好啊！啲光珠，呢度應該有6粒啦。哎呀，少咗光珠添，一個唔小心，獨粒溝咗啦。
但唔似得木豬仔添，冇所謂，秒咗啦。咁就9粒，唔錯，好玩，哈哈。幾多？1、2、3、4、5、7、8粒啫。夠啦，全部轉晒佢，成功了，解放咗第一屆，就算數啦。冇光隊啊，小號，唉，好傷心，應該50靈魂喺度喎，竟然。升華咗一階，睇下佢有咩能力先。哇！原來佢可以跟住呢個牌㗎。攻擊力加70%，加70。係啊，仲有咧，而家發現咗一個咧，幾方便嘅嘢啦。睇下，我是但揾隻嘢啦，放喺度，之後編輯隊伍，跟住揾翻呢隻，即刻就揾到喎，幾開心，真係好方便。仲有咧，如果要上翻最上面點咧？咁樣就上到去咯喎，撳2下就上到去咯喎，勁到呢個就係撳下面呢隻主角咧就可以揾到佢啦，仲係咁閃添，啱晒一啲盲人啦。好啦，今日分享就到呢度啦。啊，唔係，其實仲有一個咧叫多人遊玩嘅嘢嘅。咦，220就玩得咯喎！哎呀，我大號217啊，搞錯啊，好傷心。影完啦，真係好。